今晚唔知食咩好咧？行到咁攰，上到屋企坐陣再諗啦。絕版好嘢嚟喎！我屋企都有啊。呢個袋好難買嘅喎。呢個我都有咧，下季出新款我訂埋嘅。呢度啦，入得。唔該姐姐。咦？咁熟口面嘅個夾萬。 3樣嘢你都有，你屋企冇閂門啊？冇嚇我啊！快啲上去睇下先。唉，我真係冇閂門。死啦！有賊㗎！冷靜啲，冷靜啲，我老公嚟嘅。你做乜喺度㗎？呢度我屋企嚟嘅喎，去廁所都唔得啊！喺屋企都要閂門㗎。